揭開迷霧，係咪就可以睇清真相？我哋奇聞呢，好耐冇同大家講過靈異嘅故事。今期嘅節目，我哋同大家講一個台灣非常有名嘅網絡怪談——台北牙醫診所離奇恐怖事件。如果你中意聽奇聞怪談，又或者奇案怪案懸案，歡迎你 subscribe 本頻道，俾個 like， 撳叮叮鐘。2015年嘅12月10號，一個名叫做 Evans 嘅網友喺著名嘅 PPT 論壇上邊講述咗一單恐怖嘅遭遇。Evans 話佢咧自己女朋友係一間牙醫診所嘅助理，喺嗰度已經做咗嘢7年噶啦。喺台灣呢類型診所嘅老闆基本上都係有相關從業資格嘅醫師嚟，呢間診所亦都唔例外。老闆本身係一個資深嘅牙醫，另外仲請咗幾個醫師嚟輪流去值班助診。呢間診所裏邊有間地下室嘅，係俾醫生同埋助理休息嘅員工休息區。其餘嘅佈局同埋構造同普通嘅診所冇咩分別，只不過幾年前診所裏邊嘅某位醫生喺離職嘅時候就曾經同大家講過，話地下室有警棍。但係當時佢淨係講咗呢句說話，冇頭冇尾，大家都冇當一回事。直到有一日，老闆話佢自己有事要出國1個月，咁一下子咧，診所剩翻幾個外請翻嚟嘅醫生去助診，而呢幾個醫生都係兼職嚟，唔係每日都會喺度，咁啊淨係得翻 Evans 嘅女朋友呢種助理級嘅，就每日留喺間店鋪裏邊看鋪。幾個助理一商量，咁反正老闆又唔喺度，診所又冇乜病人，咁啊乾脆咧，大家每日就輪流一個人嚟看鋪值班，咁其他嗰幾個人咧仲可以輪流休息下添。Evans 嘅女朋友有個關係好好嘅女同事叫做小美，呢一日咧就輪到小美去看鋪。佢睇冇咩人，就索性將診所嘅捲簾門落低咗一半，然後自己趯到去地下室嗰度瞓喺梳化度睇電視休息。接近到挨晚嘅時候，佢聽見樓上有人敲門噃，於是砰砰聲就衝翻上1樓。結果出門一睇，外邊空無一人。呢個小美覺得應該有人係搞惡作劇，於是又悠悠閒閒咁轉身翻落地下室去休息。而順住樓梯行到一半嘅時候，小美忽然發現唔對路噃，咁安靜嘅，點解地下室嗰部電視機冇咗聲嘅？佢記得自己剛剛衝上1樓嘅時候，因為太過匆忙啦，所以根本就冇閂電視嘅。小美本身份人係好蛇龜，所以佢努力逼自己唔好再繼續諗落去，又嗱臨翻到地下室瞓喺張梳化度。正當佢繼續諗住打開部電視機睇電視嘅時候，只聽見啪一聲，成間地下室所有燈全部熄晒。小美嚇到鼻哥窿都冇肉，連滾帶爬咁衝翻上1樓，打開大門就衝咗去附近嘅便利店嗰度匿埋，然後馬上打電話俾 Evans 嘅女朋友。Evans 同埋女朋友一齊趕到去便利店。呢個發 post 嘅樓主 Evans 咧，本身係有啲敏感體質嘅，呢一點小美亦都係知嘅。所以一見到 Evans 同女朋友嚟到，小美對 Evans 話：你快啲去地下室嗰度感應一下啦。Evans 心諗：傻嘅咩？你當我人形探測工具？Evans 同女朋友就留喺便利店嗰度安撫小美，叫佢唔好亂諗，肯定係巧合嘅啫。話唔埋因為啲咩原因，所以診所先會停電。但係小美就喊到肥哩肥地咁話：絕對唔係巧合。事關佢哋診所嗰啲燈咧係好特別嘅，嗰啲開關每次去撳嘅時候都會有好大嘅一聲啪一聲。小美話剛才熄燈嘅瞬間，佢絕對聽到呢種啪聲下嘅開關聲，而唔係跳閘，所以絕對係有人熄咗個開關掣。Evans 同女朋友對望咗眼，就決定先將小美送翻屋企，然後就翻診所幫佢執手尾。送咗小美翻去之後，佢同女朋友2個嚟到診所，女朋友喺嗰度執拾緊櫃台，而 Evans 咧就唔出聲，行到去地下室樓梯口嗰度望落去，只見樓梯口嗰度有隻死老鼠，仲好臭添。佢女朋友見到亦都嚇咗跳，仲大聲咁尖叫。Evans 搞掂咗嗰隻死老鼠之後，就同女朋友閂門離開咗診所。事後女朋友問小美，小美話自己當日根本就冇見到啲咩死老鼠。幾日之後，輪到 Evans 嘅女朋友值更，因為先前小美嘅事，
Evans 嘅女朋友咧就唔夠膽落地下室去休息啦噃，佢就喺櫃台嗰度清點完啲錢，準備將啲錢鎖入保險箱。呢個時候又聽到啪一聲，診所嘅所有燈全部熄晒。呢種突如其來嘅黑暗，令到佢女朋友當堂手一震，手上嘅錢冇揸實就跌晒落地，而佢就嗱嗱趯去着翻啲燈，正諗住衝出去嘅時候，心諗唔得噃，啲錢就咁灑到一地都係，唔可以一走了之嘅噃。於是呢個女朋友就硬住頭皮護低腰嚟，諗住揾翻啲錢。不過佢喺地上左睇右睇，就點揾都揾唔翻剛才正喺度數緊嘅嗰沓銀紙。Evans 嘅女朋友亦都開始緊張起上嚟，佢心入邊突然有種諗法，一唔係打開個保險櫃睇下。打開一睇，只見嗰沓銀紙齊齊整整咁就放咗喺保險櫃嘅正中間，就好似剛剛有人精心咁去整理過，然後好小心咁擺喺度一樣。Evans 嘅女朋友瞬間係既疑惑又恐懼，佢又係諗都唔諗咁咪衝咗出去，同樣匿埋咗喺隔籬嗰間便利店嗰度。呢單嘢好快脆喺診所裏邊傳開，成班同事一時之間個個人心惶惶。之但係由於老細仲喺國外，大家都唔知應該點做先至好。唔通呢間診所真係有鬼？之但係呢件事雖然有啲詭異，不過又並冇造成咩實質性嘅傷害同埋影響，又或者損失噃。而且 Evans 嘅女朋友話呢間診所咧本身係冇咩生意嘅啦，相比起其他診所嚟講，喺呢度做嘢好輕鬆嘅，日日看鋪都可以吞卜蛇王嘅。所以女朋友同小美兩個除咗好少行落地下室避免獨處之外，都仲係正正常常咁喺呢度上班。好在喺跟住落嚟嘅一段時間呢，就相安無事。而老細亦都轉變咗經營方式，請咗啲新嘅醫生入職，佢自己反而好少出現。新嚟嗰幾個醫生相對就後生啲，所以相處起上嚟冇乜距離感。有時候 Evans 喺診所接女朋友收工嘅時候，仲會同呢班新同事互相傾下偈，講下笑咁。之後有一晚，樓主冇乜事做，於是打包咗啲晚餐去診所嗰度揾埋女朋友一齊食飯。咁啱好就見到有個姓陳嘅男醫生，亦都喺地下室嘅員工休息室嗰度食飯。樓主又話啦，我同呢位姓陳嘅男醫生呢，一邊食飯就一邊傾 NBA。估唔到傾下傾下，呢個陳醫生突然擰轉頭問我：你相唔相信有另外一個世界？我話信啊。佢鬆咗口氣，佢話佢自細體質就比較特別，剛剛嚟到診所嘅時候，佢哋一直都好想瞓覺，仲經常忍唔住喺上班嘅時候狂打喊路，尤其是落到地下室嘅時候，成個人就會更加攰，好似覺得個膊頭好酸咁。呢個陳醫生就話：有一日咧，成間店咪得翻佢一個醫生，亦都冇咩病人。佢無聊起上嚟就索性匿埋喺地下室嗰度打機。點不知玩玩下，佢竟然瞓着咗喎！唔知瞓咗幾耐，佢聽到小美把聲喺樓上嗌佢：喂，陳醫生，有病人啊！佢剛諗住坐起身，就發覺自己喐唔到。呢個時候，佢聽見一種嘩嘩聲嘅響聲。呢種響聲好難形容，似係笑聲，但係又唔似係人類發出嚟嘅笑聲。呢種咁詭異嘅聲音係喺電視機隔籬嘅助理更衣室嗰度傳出嚟。就喺佢仲未反應過嚟嘅時候，一道全身黑掹掹嘅身影用舞動嘅方式出現喺佢面前。佢呢種舞動嘅動作咧，唔係話跳咩舞，跳咩 Tango 啊、叉叉之類，而係有啲似泰國嗰種手掌垂直、手臂自然擺動喺度扭腰嘅詭異舞步。呢個時候陳醫生先係察覺，怕且係遇到啲唔乾淨嘅嘢，之但係佢又唔喐得噃，只能夠眼白白咁睇住呢道黑影慢慢咁接近。呢道黑影比較模糊，之但係個樣就非常清晰，面容慘白，眼眉毛又黑又幼，畫得好誇張。個嘴咧就好似搽住鮮紅色嘅唇膏一樣，笑起上嚟把口裂開嘅幅度好大。而最恐怖嘅係佢雙眼就好似扭曲嘅符號一樣，好似一個逗號，把口咧仲好唔自然咁發出嗰種嘩嘩聲嘅響聲。陳醫生話佢當時驚到極點，佢話佢可以好深刻咁感受到乜嘢叫做全身發冷、瞳孔放大。而就喺呢一道黑影離佢唔夠1公尺嘅時候，陳醫生覺得自己嘅膊頭俾人拍咗下，佢覺得自己可以喐啦。
因為驚再加上緊張嘅原因，佢用一種快速而又怪異嘅方式擰翻轉頭。估唔到拍佢嘅呢個人係好唔耐煩嘅小美。小美話：病人都到咗啦，你仲瞓喺沙發度發吽哣做乜嘢啊？陳醫生當堂嚇到滿身大汗，佢好驚恐咁問小美話：你剛剛落嚟嘅時候有冇見到啲乜嘢？估唔到小美就嬲爆爆咁話：我淨係見到你瞓喺沙發度，對眼碌到大一大，嗌你又冇反應。陳醫生仲想繼續問落去，但係小美不停咁催佢話：如果你想講啲恐怖嘢就咪制啦吓。咁陳醫生諗下又係，上班嘅時候同女同事講埋晒呢啲咁嘅鬼故，覺得自己好似好冇品咁。於是佢就乜嘢都冇講，直接上樓開工。而直到同 Evans 傾偈嘅呢一晚，佢哋實在忍唔住，先係向 Evans 呢個局外人提翻起呢件事。陳醫生話佢喺事後咧就打個電話俾自己老豆，老豆叫佢一定要帶住個護身符，千祈唔好離身，亦都冇多講話到底咩一回事。嗱，呢單嘢喺 Evans 嘅心入邊留低咗陰影。而 Evans 就好巧妙咁說服咗小美同埋女朋友，如果唔係必要就唔好落地下室，反正平時留翻喺一樓休息就係啦。冇幾耐咧，呢位陳醫生啊離咗職啦，話要翻返去南部，離屋企比較近。只不過喺 Evans 睇嚟，陳醫生絕對係頂唔順嗰日喺地下室噩夢嘅影響，先至會離職嘅。只不過 Evans 都估唔到係冇幾耐之後，就連佢自己都遇到呢個詭異嘅黑影。嗱，Evans 嘅女朋友嘅家姐咧養咗隻狗仔叫做元寶，咁女朋友咧就嗌佢家姐借隻狗仔俾我玩幾日啦咁。於是家姐就將狗仔元寶連埋一台帶有監控功能嘅餵食器一齊送到佢哋嗰度。咁呢幾日咧，診所嘅同事都嚟得好齊，幾個助理仲有一班實習生醫生都喺度，一大班人喺診所裏邊冇事做。Evans 嘅女朋友咧就乾脆將隻狗仔同埋餵食器都帶到診所，成班女仔同呢隻咁可愛嘅狗仔喺診所裏邊玩足咗一日。夜晚，女朋友就攬住個狗仔高高興興咁落班翻屋企啦。翻到屋企之後，女朋友先係醒起話：哎呀，將家姐嗰台餵食器留低咗喺診所添。不過唔緊要，反正咧亦都唔需要用到啦，聽日翻去再攞就係啦。於是乎 Evans 同女朋友兩個食完宵夜，睇咗個電影，瞓低之後，女朋友好快脆就瞓着咗，連嗰隻狗仔都噠噠聲扯緊鼻鼾，淨係得翻樓主 Evans 佢翻來覆去點瞓都瞓唔着，成個人覺得好似好躁動咁。於是佢想話起身玩陣遊戲啦。Evans 話佢咧見到女朋友部手機嘅時候，唔知點解就鬼使神差咁撳開咗連接住寵物餵食器監控嘅嗰個 Apps。屏幕上馬上出現咗診所嘅診療室，當時成個診療室昏昏暗暗嘅，淨係得翻門口嗰度有緊急出口嗰個牌嘅綠光。反正成個畫面嘅氛圍咧，有種講都講唔出口嘅怪異。只不過睇咗一陣之後，覺得冇咩特別。Evans 仲心諗呢部機點解冇擺喺地下室嘅？如果擺喺地下室真係有鬼嘅話，咁我可以喺監控攝像頭嗰度睇下都好噶。佢當時仲話有啲遺憾添。不過就喺呢個時候，忽然之間喺嗰片綠光當中有道黑影閃動。Evans 佢心跳加快，心諗唔係話咁大鑊。呢個時候，佢哋見到有道黑影慢慢咁挨近到診療室。黑影行到去畫面嘅右邊，伸手拱拱張凳，然後又慢慢挨近到畫面嘅正中間，企喺度唔喐。Evans 話佢咧當時嘅手賤啊，揾手撳開個畫面放大嚟睇。呢個時候，嗰道身影突然之間擰轉頭望向鏡頭，嚇到 Evans 當堂拿手唔成勢，幾乎連手機都跌埋落地咁滯。佢心諗呢道鬼影應該唔係望緊我係嘛？Evans 佢既想睇，之但係又唔敢睇。不過諗下驚乜嘢啫？反正我用監控攝像頭睇啫嘛，離得咁遠，我又唔喺診所，我怕你有毛啊！於是 Evans 又開始偷偷地咁裝嗰個畫面。只見嗰道黑影咧，企喺鏡頭前。Evans 佢全身發麻，佢都唔夠膽直視嗰個畫面，伸手啊想話將手機畫面熄咗佢。而呢個時候，手機裏邊傳嚟咗一種聲，係嗰種嘩嘩聲嘅響聲。Evans 就話啦，有時候人嘅好奇心就係咁衰噶啦。
佢又望住呢個畫面，只見喺鏡頭嘅身影後邊，仲有一道黑影係用同樣咁詭異嘅慢速舞步喺度移動緊。另外，畫面裏邊嘅其他地方仲有另外嘅幾道黑影喺度揈嚟揈去。樓主佢馬上醒水，原來診所裏邊有咁多所謂嘅好朋友嘅。呢個時候 Evans 只覺得有某樣嘢一直喺度逼緊自己嘅大髀，耷低頭一睇，原來係嗰隻狗仔。唔知點解連佢都醒埋，佢好似好驚咁，不停咁挨埋 Evans 嘅大髀嗰度。Evans 快速撳熄咗部手機，將隻狗仔帶到客廳。呢個時候 Evans 忽然之間諗到，嗰啲黑影會唔會因為我睇咗佢哋而嚟揾我呢？佢嚇到震騰騰咁過咗成晚。第二日就試圖勸女朋友請假唔好返診所啦，但係女朋友話今日老細會返嚟睇病，冇辦法唔去。時間嚟到晏晝，趁老闆仲喺度 ，Evans 趕過去，將之前陳醫生遇到嘅事同尋晚喺監控視頻裏邊見到嘅事同大家講咗。在場嘅人聽完都倒吸一口涼氣，尤其是係小美，當場暈低咁滯，仲差啲遞埋辭職信添。Evans 咁樣一講先知，原來診所裏邊嗰班實習生亦都遇到過嗰啲跳舞嘅詭異身影嘅，只不過咧就冇 Evans 同嗰位陳醫生睇得咁清楚、咁清晰、咁真實。佢哋通常淨係聽到嗰種嘩嘩聲，同埋間唔中見到有黑影閃過。嗱，估唔到診所嘅老闆喺聽完大家嘅講述之後，喺隔籬又唔出聲，然後趯咗出去打咗個電話，好耐之後先係翻嚟。跟住又趯咗落地下室，揾報紙包咗樣睇起上嚟好似係花樽咁上下大細嘅嘢。跟住呢個老細居然攬住呢樣嘢，不停咁同大家 say sorry， 仲每個員工發咗利是添。然後老闆就宣佈今日大家收工啦，大家順便去寺廟嗰度行下，收下驚啦咁。嗱，老闆嘅呢個行為非常之咁反常啊！診所裏邊嘅人就係咁帶咗一種驚恐而又莫名其妙嘅心情解散咗。提早收工之後 ，Evans 就帶住女朋友同埋小美三個人去咗一趟行天宮。嗰兩個女仔話，當喺寺廟行出嚟嘅時候，覺得成個人輕鬆咗好多。拜完之後，三個人仲一齊去咗食飯。食飯嘅時候，女朋友同小美一直喺度傾，老細佢揾報紙包住喺地下室拎走嘅嗰樣嘢，到底係咩嚟嘅呢？嗱，因為佢兩個係成間診所最耐嘅員工，所以對地下室嘅擺設係非常了解。小美就估啦，老細可能係將地下室電視機隔離一個類似千手觀音咁嘅佛像包走咗。而 Evans 嘅女朋友就話啦，有可能係拎走咗擺喺助理更衣室嘅花樽。不過唔理佢拎走啲乜嘢都好，答案可能都要過幾日之後先知。因為診所嘅老闆呢個時候發嚟通知，話所有人直接放假到下星期一，佢有要事要處理。嗱，眨眼就嚟到星期一，老細並冇出現，亦都冇話俾所有人知佢到底要處理啲咩事。咁到底處理好未呢？大家亦都唔知。於是大家嘅心頭似乎都有一陣淡淡嘅陰影。但係工都仲要返㗎。呢一晚呢，就輪到 Evans 嘅女朋友同小美值班。最後一位病人前腳剛行出診所，嗰班醫生後腳馬上就全部閃人收工。而女朋友呢，亦都馬上打電話俾 Evans， 叫 Evans 去診所陪佢同小美執嘢收鋪。Evans 嚟到診所，女朋友同小美就忙住打掃整理同埋計數。Evans 喺隔籬遊蕩東睇西睇。嗱，女朋友同小美話俾 Evans 聽，今日除咗一開始要換衫之外，就冇人接近過地下室。不過兩個女仔呢個時候就望住 Evans 問佢哋做乜嘢。女朋友話：而家夜晚10點幾咯。Evans 話：咁即係點啊？小美就話啦：你覺得我哋咁夜仲夠膽落去咩？ Evans 話：你兩個唔係諗住？女朋友就話：係啊，你落去幫我哋將衫同埋手袋拎上嚟啦咁。Evans 就話：我都會驚噶。女朋友話：唔使驚，我哋會喺樓梯口度等你噶啦。冇法子啦 ，Evans 唯有極不情願咁，身體僵硬，快步衝落地下室，好迅速咁將女朋友同小美嘅嘢執拾好。呢個時候，
佢就睄咗眼掛住喺門邊嘅一件白大褂，名牌度寫住陳某某。Evans 心中閃過，咦，係陳醫生之前件衫噃。跟住樓主嘅視線就停咗喺呢件衫嘅袋嗰度，個袋咧突咗張白紙出嚟，上邊畫到亂七八糟。樓主順手掹出嚟，然後就狂奔上樓，去到一樓嘅櫃台。喺等女朋友同小美換衫嘅呢個空檔， Evans 就將呢張紙攤開咗啦。嗱，正如大家喺畫面上見到嘅呢一張圖，呢張圖咧就係陳醫生曾經同佢講過喺夢境裏邊見到嗰啲跳舞嘅黑影。Evans 當堂汗毛倒豎，越睇就越驚。後尾有次煲煙嘅時候，佢就乾脆將呢張紙燒埋添。Evans 話：我唔知陳醫生係幾時畫低，佢嘅動機係乜嘢？點解要畫低佢哋？隔咗日，小美一個人值班。當日醫生係同樣早就閃人，小美就喊住咁嗌 Evans 同埋女朋友嚟陪佢收檔。但係嗰日咁啱好 ，Evans 同女朋友喺外頭約咗朋友有飯局，小美就唯有硬住頭皮一個人執拾。期間呢，女朋友仲打電話同佢傾偈，諗住咧等佢安心少少。Evans 亦都話：唉，老細都將嗰樣嘢抱走咗啦，仲有咩好驚添啫？收咗線之後冇幾耐，女朋友嘅電話又響起啦，係小美打過嚟，佢喺電話裏邊喊個唔停。Evans 同女朋友見晒頭唔對路，嗱臨搞掂個飯局之後就趕去診所。佢兩個咧今次又係喺嗰間便利店嗰度揾到面色蒼白嘅小美，兩個人安撫咗佢一陣之後，小美終於慢慢講出咗佢今晚嘅遭遇。原來佢哋呢間診所所使用嘅係新型嘅診療燈同埋設備嚟。傳統嘅牙醫診所裏邊嘅診療燈咧，病人瞓低之後，頭頂嘅上方係手術燈。而呢種新型嘅診療燈咧，大家去睇過牙醫就知啦，隔籬仲會有個 mon 仔，可以顯示相同埋 X 光片嘅。病人瞓喺度係可以睇住個 mon 同醫生去討論自己嘅牙齒狀況。小美剛才喺打掃診療室嘅時候，準備將個 mon 同手術台拱翻原位，佢隔住個黑色 mon 反光，見到有個披頭散髮嘅人瞓喺診療燈上邊同佢對視。所以小美嚇到乜都唔理，就衝咗出嚟。Evans 同女朋友聽完之後，一句說話都講唔出口。三個人漚咗好耐，佢哋三個默默咁行到離開診所一段距離嘅一個路口。喺嗰個位置咧，見到診所盞燈嘅微色，掃地嘅掃把就咁劈咗喺笪地度，診療台亦都冇整理好。不過今鋪就邊個再大膽都唔夠膽再入去啦。Evans 女朋友直接喺外頭將嗰棟捲簾門拉閘，三個人就各自返歸。跟住落嚟嘅2日，醫生都請晒假冇聯絡，老闆亦都揾唔到人，助理咧亦都唔想踎喺診所裏邊，於是就大家各自好有默契，一齊自動自覺同自己放咗個假。又過咗去幾日，診所終於恢復翻運營，總體嚟講都算係平安無事。但係佢仲係有實習生話會聽到有奇怪嘅腳步聲，又或者喺地下室會覺得好唔舒服。而估唔到最得人驚嘅事即將發生。嗰個咧係一個台北嘅好炎熱嘅夜晚， Evans 同女朋友喺外頭食完拉麵，準備去浸溫泉。呢個時候，女朋友忽然之間話好想去廁所，去商場有啲麻煩，而女朋友佢咧又好揀擇嘅。又唔想喺地鐵站裏邊嗰啲污糟嘅公廁度解決，去便利店呢，點知附近嘅便利店嘅廁所又喺度維修緊。呢個時候，女朋友唔知發咗咩神經，忽然之間講到話，不如翻診所去廁所啦。確實，診所當時就喺附近，睇睇時間已經夜晚10點半啦。Evans 皺起眉頭問佢：咁夜啦，你唔驚嘅咩？女朋友話：冇乜嘢嘅，反正廁所喺1樓，又唔喺地下室，而且有 Evans 可以喺外邊嘅沙發度等佢啊嘛。跟住咧，女朋友仲發短信話俾小美聽話：我而家要翻去診所屙屎咁，就好似喺度炫耀緊自己有幾大膽咁。只不過小美覆翻嘅信息就令到 Evans 佢兩個更加震驚。原來小美而家都喺診所裏邊。佢正係同新相識嘅曖昧對象喺診所裏邊食緊 K 記。樓主佢哋行到附近，
遠遠就見到診所嘅鐵門拉埋咗一半，裏邊確實着住燈，隱隱約約仲可以聽到電視機嘅響聲添。Evans 心諗，唔係嘛，你兩個唔會喺診所嘅診療燈嗰度玩起 cosplay 上嚟啊嘛？只不過越係接近 Evans 就越覺得唔安樂，佢有種好似唞唔過氣嘅感覺，因為鐵閘雖然拉咗一半，不過裏邊嘅大門係打開住，而且外頭見到一大堆嘅 K 記散落喺診所嘅地面上。Evans 同埋女朋友都嘔住咗啦，咩情況啊？玩到咁激啊！女朋友用手機打電話俾小美，淨係聽見手機嘅響聲，但係小美嘅手機就跌咗喺診所沙發嘅隔籬，兩個人對住診所大聲嗌都冇人應。呢個時候 Evans 同女朋友對望咗眼，覺得怪怪地，之但係 Evans 都仲係好貼心嘅，佢叫女朋友唔好嫌污糟啦，先去公廁去咗廁所先啦。咁女朋友咧今次亦都唔硬頸啦，就去咗公廁解決。女朋友離開咗之後 Evans 就好小心咁將一樓嘅燈全部着晒，然後將廁所門拱開，成層一樓一個人都冇。呢個時候佢擔心小美同佢新相識嘅呢個男朋友會唔會遇到啲咩不測呢？呢種嘅心情甚至都已經大過咗驚鬼嘅心情，所以 Evans 又行到去診所後邊嘅防火巷嗰度，之但係都冇揾到。而就喺呢個時候，Evans 嘅手機響起啦，係佢女朋友打嚟嘅。女朋友話小美又去咗便利店，你馬上過嚟啦咁。佢舉止好奇怪。Evans 於是馬上撲去便利店，去到之後見到小美真係牛晒咁坐喺張凳度，雙眼無神，全身發震。點嗌佢都好似慢半拍咁嘅。便利店嘅店員好緊張咁過嚟問要唔要 call 白車啊？仲話呢個女仔咧最近經常嚟到呢度發吽哣，次次面口都慘白嘅，唔知係咪病咗呢？ Evans 同女朋友不停咁嗌小美，小美你做乜唔講嘢啊？小美都仲係冇反應，只係一味不停咁流眼淚。兩個人繼續問小美，你嗰個男朋友呢？點解得翻你一個嘅？你快啲講嘢啦！你咁樣我哋會好緊張噶。而就喺呢個時候，啪一聲 ，Evans 嘅女朋友乾脆上手升咗小美一巴。小美啊！小美呢，成個就好似嚇親一樣。佢忽然之間擰轉頭望住 Evans 嘅女朋友。佢女朋友話：你唔好咁啦，你到底點啊？小美又擰翻轉頭望住 Evans。忽然佢捉住 Evans 嘅膊頭，好心急咁話：快！佢喺地下室啊！佢仲喺地下室啊！快啲去救佢！ Evans 追問到：邊個喺地下室啊？係你嗰個新嘅男朋友啊？小美一味話：佢喺地下室，佢喺地下室，然後就開始歇斯底里咁喊起上嚟。便利店裏邊嘅人都睇到傻晒。女朋友攬住小美，嗌到話：Evans，你快啲去地下室睇下啦！ Evans 嘔晒啦，不過而家咁都冇計，嗱嗱臨衝翻診所，一鼓作氣衝入地下室。只見地下室黑咪掹一片。Evans 話當時佢心跳得好交關，真係好驚嘅。佢以前都去過話鬧鬼嘅地方探險過，不過就從來未試過咁驚。Evans 伸手摸到牆上邊燈掣嘅開關，先至發現自己隻手已經震騰騰唔似樣啦。到底應唔應該行入地下室呢？ Evans 腦海當中不停咁閃過嗰啲跳舞嘅鬼影，仲有嗰啲企喺鏡頭前大大細細嘅身影，同埋小美蒼白嘅面容，仲有陳醫生當時碌大對眼嘅嗰個表情。不過唔理得咁多， Evans 最後用力撳着咗電燈仔，然後就冚冚青跌入地下室。Evans 第一眼見到嘅係地下室嗰度有道破碎咗嘅鏡，望望四周圍又見唔到小美嗰個男朋友噃。而正當 Evans 覺得奇怪嘅時候，更衣室裏邊傳嚟咗不明嘅響聲。Evans 話佢自己都嚇到鼻哥窿都冇用，不過都仲係硬住頭皮行入去。Evans 見到一個好奇怪嘅畫面，係一個男人，應該係小美嗰個男朋友。嗱，Evans 以前係未見過佢嘅，只見佢跪喺地度，喺佢面前擺住嘅係更衣室裏邊嗰個裝住假花嘅假花樽。而呢個時候，假花已經散落到一地都係。呢個男人就好出力咁用手指喺花樽裏邊拗，指甲好大力咁拗住花樽嘅內壁，
發出啲令人毛管戙篤起嘅響聲。佢眼擎擎咁望住個花樽，面上流露出好唔自然嘅笑容，笑得好詭異。Evans 就話呢個或者係佢人生當中第一次遇到呢種上身嘅事件，佢都完全唔知應該點做，試圖去掹佢，但係佢就鬼咁大力。而且當一個人喺你面前重複咁去做咗一啲唔合理嘅動作嘅時候，係真係好令人崩潰嘅。Evans 就話：我越嚟越覺得我冇信心啊！我覺得自己嘅勇氣好似全部用晒一樣，嗰種恐懼感慢慢咁籠罩過嚟。而就喺呢個時候，女朋友同小美亦都衝咗入嚟。嗱，講落又奇噃，就喺呢個時候，小美嘅呢個男朋友突然就好似斷咗線嘅木偶公仔一樣，而佢拗嗰個花樽內壁嘅動作亦都停低咗啦，成個人硬刮刮咁直接暈喺地度。Evans 佢哋三個出咗好大嘅力水，先至將呢個男仔搬上車。喺朋友嘅介紹底下，佢哋去咗間私人嘅廟宇。廟宇裏邊嘅工作人員呢，就先幫呢個男仔執拾咗下。過咗一陣，就叫埋 Evans 入去，幫 Evans 亦都收驚。收驚呢，同嗌暈嘅意思係差唔多嘅啫，都係喺人好受到驚嚇嘅時候所用到嘅民族做法。處理完之後，廟入邊嘅人俾咗啲薑茶俾小美嘅嗰個男朋友飲。嗰位廟婆呢，亦都將大家嗌晒過嚟。廟婆就話啦：你哋診所裏邊唔止得一隻鬼嘅，係由好多大大細細嘅靈體聚集而成，唔係啲咩孤魂野鬼，亦都唔係厲鬼，係想捉人去做替死鬼。只不過呢個廟婆亦都冇確切咁同佢哋講係咩原因，只係講咗句話：解鈴還須繫鈴人之類嘅說話。Evans 佢哋四個講完多謝之後，就去咗附近嘅餐廳食咗啲鹹粥壓壓驚。小美雖然塊面仲有啲蒼白，但係總算係回復翻正常。佢話咧，今晚係佢值更嘅，咁由於知道 Evans 同女朋友喺外邊有飯局，於是佢將新識嘅呢一個曖昧對象叫埋去診所陪佢一齊執嘢收工。結果呢個男仔咧嚟到診所之後就問小美話啦：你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啊？ Today is fucking KFC Crazy Thursday， 手上仲揸住 K 記嘅套餐添。於是咧，佢兩個人就唔收工住，喺店入邊食 K 記。食食下，小美收到 Evans 女朋友嘅信息，話陣間咧要嚟診所嗰度去廁所。喺等佢哋兩個嘅時候咧，小美自己就去咗趟廁所先。而出嚟嘅時候，佢哋見到自己呢個新嘅男朋友喺診療室嘅診療凳隔離一個角落頭度企住。小美覺得佢點解咁奇怪嘅，於是嗌咗佢一聲，而呢個男仔冇反應。小美仲以為呢個男仔係想嚇下自己搞惡作劇，佢個心梗係好唔高興嘅啦，於是冇理佢，繼續坐低食嘢。食食下，佢察覺到身後一直都冇聲嘅。小美當擰轉頭想向呢個男生發火嘅時候，就發現呢個男生已經企咗喺自己身後，用一種好恐怖嘅笑容望住佢。小美好驚，成個人彈起，直覺話佢知眼前呢個已經唔係佢原本嘅本人嚟啦。小美仲未嚟得切有咩反應嘅時候，呢個男人以一種好奇怪嘅步伐慢慢向後行，然後就消失咗喺地下室嘅樓梯轉角口。小美好驚，佢又唔夠膽落地下室睇，只係識得企喺原地一直咁喊。而就喺呢個時候，地下室傳嚟好大聲嘅一聲砰玻璃碎裂嘅響聲。小美咁先好似冇咗理智嘅癲婆一樣，喊住衝向便利店。而後邊嘅記憶就有啲斷片添，估計應該嚇傻咗。Evans 聽完小美嘅講述之後，佢忽然就唔想同呢個男人同台食飯。而針對剛才嘅事，呢個男人就話：小美喺去廁所嘅時候咧，佢本來確實係想整翻個惡作劇去嚇下小美。而當佢企起身喺度諗緊點樣去整蠱小美嘅時候，佢聽見身後傳嚟嘩嘩聲嘅響聲，而佢一擰翻轉頭就乜嘢記憶都冇晒，估計當時係已經被上咗身啦。Evans 諗翻起剛才廟婆講嘅說話，佢覺得有啲 QK， 結合埋冇幾耐之前陳醫生發生嘅事，寵物餵食監視器嘅事，仲有老闆喺地下室攬走嘅嗰樣嘢，以及老闆各種奇怪嘅反應，怕且呢件事肯定係同老闆嗰日攬走嘅嗰樣用報紙包住嘅嘢有關定。
而大家一直都唔知老闆到底拎走咗啲乜嘢。之前女朋友同小美兩個各有自己嘅猜測。裝假花嘅花樽今日就見到仲喺地下室啦。咁小美同埋女朋友就一齊諗到係嗰個類似千手觀音咁嘅神像唔見咗啦，亦就話以前發生咁多嘅怪事，老闆啊覺得係同呢一尊千手觀音像係有關嘅。之但係以最近發生嘅怪事嚟睇，似乎拎走咗嗰尊神像，亦都冇解決到問題噃。咁問題會唔會係出現喺嗰個男仔最後攬住拗嚟拗去嘅嗰個花樽身上呢？下且老闆佢拎錯咗嘢，或者換個角度嚟講，呢個花樽同嗰尊千手觀音像都唔單純，都有警棍啊！不過問題都仲未有答案，之前唔見咗嘅老闆總算係出現翻。佢約咗 Evans 嘅女朋友同小美出嚟見面，而 Evans 當然係跟埋去啦。今次見面，老闆佢滿頭大汗，成個人睇起上嚟滄桑咗唔少，似乎係為某件事而搞到焦頭爛額。老闆先係好誠懇、好誠懇咁道歉，跟住就講起佢嘅事嚟。原來呢個老闆當初喺牙醫界亦都幾有來頭，人脈亦都好廣。佢自己本身就係牙醫，仲開咗幾間嘅診所添。不過咧，佢就唔滿足現狀，而係想一步步咁向上爬。但係越係向上爬，就越係覺得自己渺小，就越係覺得賺得唔夠。呢幾十年嚟，佢一直喺度研究改進自己嘅經營方案。喺早嗰幾年前，佢因為一次意外而整傷咗自己隻手。牙醫嘅雙手咧就係揾食嘅架撐，手部有殘疾嘅話，就相當於宣布牙醫嘅事業就要玩完嘅啦。佢萬念俱灰，但係愛財如命嘅佢又點都唔肯收手。於是透過啲朋友嘅介紹，遇到咗啲人，幫佢請咗啲好朋友。當然啦，我哋知道佢所講嘅呢啲好朋友就唔係人類。我哋之前睇到嘅嗰啲識舞動嘅身影，應該咧就係棲息喺神像裏邊嘅。而之前望鏡頭嗰啲身影咧，應該就係棲息喺花樽裏邊，老闆同佢朋友請翻嚟嘅嗰啲好朋友。應該咧，佢哋係達成咗某種嘅約定。呢啲好朋友就幫老闆嘅事業繼續去發展，當然啦，肯定亦都有其他方面相應嘅條件嘅。而呢啲好朋友咧，亦都俾某種意義上嘅制約束縛住。於是老闆就轉換咗經營方針，開始將牙醫診所企業化咁去管理，繼續去實現佢做老闆嘅夢想。但係好景不長，喺佢名利雙收嘅時候，或者係某啲制約唔小心打破咗。逐漸咁，嗰啲好朋友就唔再乖乖地咁留喺佢應該留嘅地方。雖然目前冇對人造成攻擊性嘅影響，但係情況就越嚟越嚴重。而且唔單止係鬼會唔會害人嘅問題，齋係呢一間診所搞成咁，人心惶惶，萬一上埋新聞，咁啊更加大件事。所以前段時間，老闆聽完 Evans 同陳醫生佢哋嘅講述之後，就好緊張咁將個神像拎走咗去處理。只不過開講嘅有話，請神容易就送神難，你要處理咗佢哋，請翻嚟嘅呢啲好朋友並冇咁容易搞掂噶噃。樓主企喺鬼嘅角度換轉嚟思考，亦都確實係咁。你將我哋請咗翻嚟，我哋幫你名利雙收，咁憑乜嘢我哋要俾你處理呢？聽老闆講話，嗰個識跳舞嘅，應該就係呢班好朋友裏邊道行最高，亦都係法力最強嘅一個。於是 Evans 就結合廟婆嘅講法，估話會唔會咧係棲息喺神像裏邊嘅嗰個好朋友，將佢其他嘅好朋友全部吞噬咗，然之後吸咗佢哋嘅法力，一步一步變得強大。再講翻老闆佢自己，佢自身嘅私生活問題亦都越嚟越唔順。佢有個第三者。而離咗婚之後，呢個第三者又走咗佬。佢自己嘅細佬咧，因為唔諒解佢老豆嘅好多行為，而同佢慢慢咁疏遠。勞碌之餘，身體嘅健康狀況亦都越嚟越差。咁呢個時候賺再多錢又有咩用啊？老細話要完全處理晒呢啲事，就必須要出國一趟。但係佢保證已經揾到處理嘅方法噶啦，所以叫大家唔使擔心咁話，佢會一個人自行去承擔後果。聽完呢啲亂七八糟、荒誕不經嘅解釋之後，Evans 就話：我忽然覺得呢個老闆好醜陋，
唔單止係佢嘅外表，係佢心入邊嗰種利欲薰心嘅內心。最後老闆話呢啲事處理完，佢亦都應該放手噶啦。過一段時間呢，佢會有個師弟嚟接手呢間診所，招募一啲實習生，將診所轉變為類似教學醫院咁嘅模式。Evans 估計，或者老闆係想做啲善事去彌補下啩。老闆跟住講話，希望 Evans 嘅女朋友同小美可以留低。話晒佢兩個都係好得力、好有經驗嘅助手，亦都喺佢嘅診所做咗咁多年嘢啦。仲承諾話會開高人工俾佢兩個，仲話咧會繼續加薪，同埋其他嘅福利一樣都唔會少。咁既然診所以後都擔保會冇事啦，待遇又咁吸引。Evans 見小美同埋女朋友露出開心嘅笑容，就知道佢兩個又俾老闆綁咗入局啦。最後咧，老闆仲封咗幾個大利是俾佢哋，然後又連聲咁道歉，並且話會同佢哋放大身價，一路放到出年。對外宣稱就話診所要裝修，跟住咧老細就擺低咗3000蚊台幣喺張台度，話請佢哋飲咖啡咁話。隨後佢就拖住肥肥等等嘅身體轉身離開咗。Evans 嘅診所經雲寫到呢度 post 就暫告一段落。喺呢張 post 嘅最後 Evans 寫到，有時候唔係你嘅嘢係絕對唔可以強求。貪呢個意念自古以嚟一直就係人性最大嘅弱點。人嘅一生何其咁短暫，往往會因為庸庸碌碌，好多機會瞬間就會消逝嘅。唔係話鼓勵你日日都要過小確幸嘅生活，係要令到你嘅生活過得既有意義又有價值。賺再多嘅錢，榮華富貴、金碧輝煌咁啊點？有啲嘢你冇咗，就一世都挨唔翻嚟嘅啦。post 寫到嚟呢度就算正式結束咗。實際上，老闆最後對成件事嘅解釋都仲係比較簡略嘅。佢請嘅到底係啲乜嘢呢？佢亦都冇講清楚。聽起上嚟只係一啲從東南亞請翻嚟嘅嘢，而 Evans 亦都冇去交代女朋友同小美最後仲有冇繼續留喺呢一間店裏邊做嘢，又或者呢間店裏邊仲有冇再出現啲咩問題。只不過咧，呢個 post 一經傳開咗之後就非常火爆，好快脆有網友就發現，其實早喺幾年前有一位叫做 CC1130嘅網友就講過話，佢喺台北大安區某間牙醫診所做過一段時間嘅嘢。嗰間診所有個地下室，亦都發生過好多恐怖嘅現象，而佢就已經離咗職啦。呢位網友就話，診所嘅前輩喺離職交接嘅時候問佢個膽夠唔夠大，仲透露話地下室係怪怪地嘅。前輩曾經喺地下室換制服嘅時候，見到有道身影坐喺佢隔籬對住佢笑。佢以為咧係早班助理喺說午休，之但係着咗燈之後就發現地下室空無一人，地下室仲時不時傳出怪聲添。譬如話有次傳嚟推拉門嘅響聲，落去檢查之後就發現嗰棟推拉門確實俾人打開咗，不過當時嘅地下室係冇人噶嘛。仲有一次，地下室忽然傳嚟斷斷續續嘅一種震盪馬達嘅響聲，就好似有人喺度玩緊震盪機咁。之但係落去一睇，就發現地下室空無一人，震盪機嘅插蘇亦都根本冇插住。仲有幾次鬼壓床嘅經歷。呢個網友講話自己冇幾耐之後亦都離咗職啦。而家照咁睇嚟，佢嘅呢個講述嘅經過同後來 Evans 嘅講述嘅經過係不謀而合嘅。唔通佢兩個所就職嘅都係喺台北市大安區嘅同一間牙醫診所？只不過我哋可以從呢個故事當中發現，依靠住某啲嘢嚟達成自己嘅願望，投機取巧仲係有相當之大嘅風險。人呢都仲係應該勤勤懇懇、腳踏實地咁靠住自己嘅雙手勞動同埋誠信嘅經營嚟創造財富。以上呢單就係台灣好出名嘅網絡恐怖故事——台北牙醫診所地下室事件。如果你中意聽奇聞怪談，又或者奇案怪案懸案，歡迎你 subscribe 本頻道，俾個 like，撳叮叮鐘。我哋下期再見。